玩法好簡單嘅啫，一聲令下，我哋嘅參賽者咧就要鬥快飲晒2杯飲品。Go！ 去俾多啲掌聲佢哋啊，歡呼聲佢哋，加油打氣先啦！邊個最快啊？邊個最快完成飲晒2杯啊？邊個啊？邊個放低啊？哇 ！Sunny！ 佢哋都仲係好 elegant， 果然係飲得好優雅，但係咧個速度咧都係快嘅。誒，已經飲晒啦，係嘛？恭喜晒！我哋有請頒獎嘉賓屈臣氏蒸餾水嘅 Michelle Chan 到台上為我哋頒獎，歡迎晒 Michelle！ 我哋嘅勁飲之王同埋之後係可以得到呢個限量版嘅公仔盲盒。喺度咧要特別多謝屈臣氏蒸餾水贊助呢一個勁飲大賽，多謝你哋。